啱啱咧呢隻老人家咧就經歷咗呢個生死存亡嘅關頭啦。咁而家總算冇事啦，醒翻啦，都正常嘅，都精靈嘅。咁係啦，你見到佢踩住嘅咩嚟咧？你踩住咗塊 M 巾。咁咧 M 巾其實係一塊日常家居好好用嘅一個吸血嘅物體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有時真係任何嘅緊急起上嚟要撳住啲血啊，或者要吸血啊剩嘅時候咧，其實不妨炒屋企啲 M 巾啦，人犬適用嘅其實。咁跟住之後好啦，咁其實呢個小朋友發生咗啲咩事咧？我啱啱就想出街啦，咁真係咁啱得咁巧我媽咪就突然間臨出街之前，佢就無啦啦嗌我，佢就話喂，你睇下 Connor，佢話佢隻腳咧。見到佢好似有啲問題喎，咁其實一般人嘅情況下咧，見到佢咁嘅情況咧，其實的確係會以為佢隻腳有事，就未必會知道原來佢係中風嘅。咁但係其實佢有啲咩徵兆咧？除咗隻腳有事之外，咁其實就好彩我出去一望啦，我就見到佢個人開始歪啊。個人開始佢隻腳好似趌趌下咁樣啦，但係其實講緊佢個頭咧係見到佢係側埋咗嘅，側埋咗一邊啦，跟住之後同埋隻腳咧就好似冇力咁樣啦，行得唔穩啦。咁其實大部分你通常如果見到咧佢哋個頭歪埋一邊，而有其他嘅問題嘅話咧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就從腦部發出嘅呢啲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你當下咧就要即刻去諗，究竟同個腦有關嘅係乜嘢事？其實作為我哋養狗嘅人啦，唔可以下下依賴醫生嘅，因為有好多嘅病係講緊係好急性。可能你真係一個短嘅時間內，你唔知道，你冇急救，咁其實可能你趕得去醫院嚟，可能其實佢都已經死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彩嘅就係我見到佢就歪咗啦個頭。咁跟住之後嗰下我就即時諗佢應該似係中風，咁跟住之後我就即刻再上網 search 下中風嘅先兆啦，因為我都要再三 confirm 啊嘛。咁係嘅，咁好啦，咁所以咧跟住我就用咗中醫嘅急救嘅方法啦，其實係人嘅急救方法嚟嘅，因為一樣嘢中風其實講緊啲咩咧？就係血管閉塞。啲血去唔到個心臟啦，去唔到腦啦，即係塞咗總言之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用中醫嘅方法，第一啦就撳人中啦。所以其實狗都係一樣嘅，其實就係個鼻同個牙齒之間有個凹位嘅，其實就撳佢啦。跟住之後人咧就要篤手指放血嘅。咁但係我啱啱其實都試過，你好少人隨手屋企揦起有針筒㗎嘛。咁其實嗰下我都諗緊。我篤極都篤唔入，我攞啲連衫嗰啲針啊，咁跟住死啦，諗下點算咧？又趕又急喎嗰下，跟住之後我就抄屋企有冇嗰啲急救用品啊，嗰啲箱啊，成日抄嗰啲咩啦，跟住點樣抄下，指甲鉗，跟住諗下 ，OK， 其實你個原理都係要爆血啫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揦起佢手開始剪啦爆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發現，真係原來中風嘅時候你剪佢咧，其實啲血係好慢嘅。係一粒一粒圓碌，即唔會流出嚟嘅啲血開頭。咁跟住之後我就死啦！我驚起上嚟，我就問我朋友啦，我問咗個中醫啦。其實我同一時間揾咗獸醫嘅，咁但係個獸醫唔係第一時間可以接聽到我電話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問咗我自己中醫朋友啦。咁跟住之後佢就話俾我聽，佢話係啱㗎啦。如果佢嗰啲血係咁凝固嘅話咧，你爆多幾隻，佢要爆到佢啲血係可以。即係啤啤聲咁流出嚟嘅，啲血開始淡色嘅，咁先至係啱嘅。咁跟住之後，其實開頭咧我爆嘅時候咧，佢冇反應㗎。直到咧我係真係爆到佢開始真係啲血真係鮮啦，佢開始有反應啦。我再爆嘅時候，佢就縮手咯。咁真係見到佢開始係醒咯個人。咁跟住之後，第二個做法就係撳人中啦，跟住之後同埋就係捏下佢個耳仔啦，同埋捏下佢頸呢啲位置啊，等佢嗰個血液循環去通翻。咁過咗一陣佢就醒咗啦。咁跟住之後我獸醫朋友就揾到啦，覆翻電話俾我啦。咁我話俾佢聽，我咁樣急救處理咗，而家醒翻啦。咁佢跟住就同我講，就俾翻啲葡萄糖水佢飲啦。等佢可以快啲 recover 翻啦。咁其實過咗一陣咧，當佢醒嘅時候，其實啲手指咧就 keep 住都有流血嘅。
當下我要佢流血嘅時候，就梗係咁搓佢，係咁喐啦，等佢啲血係咁流出嚟啦。咁跟住之後，但係到佢止血啦，要止血啦，因為你醒啦嘛，咁其實你就血唔可以不停咁流噶嘛，咁你就要等佢要佢冷靜啦，要佢 calm down 啦，跟住之後就揾啲嘢噏住佢，等佢止血啦。咁其實因為我話爆嘅指甲啦，咁其實爆指甲嘅話，其實止血好簡單，你將佢血管嘅位撳實，係啦，撳實大概5秒啦，或者至10秒啦，咁跟住其實放手，其實佢就慢慢會停血㗎啦，因為佢哋都有血小板㗎嘛，會凝固㗎嘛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但係當然，如果佢一周地行翻或者激動翻咧，其實啲血管咧血液循環啊嘛，咁佢有機會再爆過㗎啦。咁所以就當下就盡量安排佢唔好俾佢周圍喐咯。咁好似而家咁，佢可以休息就由佢休息，佢瞓覺就由佢瞓覺。總言之，你係見到佢已經係醒啦、精靈啦，飲食都冇問題啦，正常嘅，咁其實就 OK 㗎啦。因為其實佢都需要時間去 recover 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急救完佢醒翻，若果真係唔識點處理啊，或者性嘅話，或者安心起見嘅，都帶佢去獸醫度 check 下，其實就會好啲嘅。咁甚至乎你唔知佢咩原因啦，有啲咩事啦，突然間中風啦，特別可能啲後生嘅狗啦，因為其實而家中風講緊都唔一定係年紀大嘅。咁但係呢一隻我就知嘅，因為其實佢都本身有少少糖尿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年紀又大啦，咁所以其實就我自己就個人就比較偏向用中醫嘅方法，或者用一啲天然啲嘅食療去處理嘅，因為我就係咯，我唔係太中意俾佢哋食西藥，就算我人都係我唔點食西藥嘅。咁所以就即係當然有時可能如果你急救嘅話，可能西藥係會快啲嘅嗰下，但係就調理啊各樣嘢我都會用中醫嘅方法多咯。咁其實基本上就佢嘅中風咧都唔算嚴重嘅，都算係輕微嘅。因為其實你要睇佢個病徵表徵啊。咁若果其實佢係佢點樣判斷佢係嚴重定輕微咧？嚴重嗰啲其實可能突然間成隻搭低咗㗎啦。咁你要基本認知咯，同埋其實有時可能要睇久唔久要留意下啲醫理啊各樣嘢啊，就最好可以提早睇一啲關於動物有啲乜嘢可以食，有啲咩唔可以食啊。其實當你平時嘅時候吸收少少呢啲知識咧，真係喺你緊急起上嚟嘅時候，其實就好好用嘅。咁所以其實我都會建議去上一啲急救嘅課程啦。我有急救牌嘅，咁但係其實我學嘅急救入邊係冇包中風嘅。咁啊，唔好下下真係諗住靠獸醫咯。特別而家呢個咁嘅時勢，大部分急症其實你講緊你 book 得嚟，佢都可能你去到都仲要排隊，你都真係未必搞得掂。咁所以就一啲緊急嘅處理就主因係必須要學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咧，呢條友仔都還好嘅。咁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